某種意義上嗰度都幾鹹濕下嘅。水衣貝、沙奈朵、長耳怪兔、吉利蛋、卡比獸。我試過聽過啲古仔啊，喺連登度睇過，會有人塞篤嘢去自己度。嚇，係咪開頭啊？我出道2年半，我終於都認識主席係一個點樣嘅人。大家好，我係貓心肝牛。如果中意我條片，麻煩大家 like 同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。如果你肯留言同我互動嘅話，我會仲開心添。多謝你。好，第4題啊，由呢個 Tia 生開始，係多數好多唔同國籍嘅人，張老生。我諗緊。Google 完未啊？幫 Google AI 把聲出嚟。唔得喎，下次就剔咗你，然之後揾個 ChatGPT 取代呢個位喎。好多唔同國籍嘅人嚟香港旅行都會去嘅。好多嘢食嘅，某種意義上嗰度都幾恐怖下。某種意義上嗰度都幾鹹濕下嘅。某種意義上面嗰度都幾鹹濕下嘅。鹹濕有用過佢個景嚟拍電影，sorry。張老生。係 GTV， 唔好意思講錯名，唔係張老生 GTV， 係棘住咗可以 F5啊！你唔好用 IE 啊！佢係一棟樓嚟嘅，佢對面有高級商場。嗰度係好平租嘅，呢個地方咧，我諗普遍香港人應該都未必會入去。馬德鐘咧試過喺嗰度扣人50分。哇！呢個咧乜嘢嚟㗎？乜嘢啊？我個腦要短路了。你可唔可以俾個 loading 嗰個符號嘅？咁我哋兩輪結束咗啦，有請我哋各位將自己覺得實嘅人放喺自己個頭頂上面。其實我想講下我感想，其實我知道自己賴嘢，你去晒咁樣之後，我呢個出事嘅個嘅，根本就係出事。我哋5票之下，主席一致同意當選啦，一致通過。主席係我哋，我嘅題目係蘭桂坊。其實我係估唔到個答案，我懷疑係我等下先，平租啦，正常人唔會去啦，幾恐怖啦。如果我是但講個地方出嚟咧，係會歧視咗嗰個地方嘅人。重慶大廈係正確答案，係重慶大廈。智慧上線了，智商壓制，你隨便講一個都中喎。唔係我撈咗嘅 IFC 啦，因為意外地平租啊，冇可能 IFC 係會平租啦咁樣。跟住但係你又話咩好多？唔係你哋講到好多外國人，我先閃到係重慶大廈咯。收到個題目，主席講第一句話講到好多鹹濕嘢嗰陣時，我就我覺得咖喱都係樣幾鹹濕嘅事嚟。要點樣點樣鹹濕啊？又鹹又濕有咯。鹹有濕，啱嘅。主席連咖喱都唔放過呀，係嘛？第5條，噔噔，有請進路開始。老實，你而家去千色店會見到嘅。佢係有大有細嘅。我覺得佢靚得好壯觀。商場會有。佢展示係淨係得一個期間。有一部好受歡迎嘅高達嘅外號係呢一樣嘢。閃閃下嘅，通常都係凍嘅時期先有嘅。我試過聽過啲古仔啊，喺連登度睇過，會有人塞篤嘢去自己度。嚇係咪開頭啊？逢係咁上下時候就會有啲醫生就出嚟話咩？你冇聽過啊？你睇開啲咩新聞嚟嘅？呢係佢平時係睇開連登嘅。呢個成日有睇過乜咩啊？最後 Tia 啊，佢係貨觀賞用。咁我哋兩輪結束，有請大家將自己覺得實嘅人個票放喺自己個頭頂上面。我唔係好想除翻佢落嚟啊！大會宣布主席不是臥底。講咗，真係有人失聲時間到㗎。我見到啲新聞。首先咧，我以前真係睇過，就係聖誕樹嗰粒波會有人。都有人係攞個樹，即係你細棵啲，冇人嗌我攞朗豪坊個碌個棵嚟同佢插㗎嘛，黐線！喂，咁櫻花都得㗎，咩啫？你點樣塞櫻花樹落去黐孖？咩啊？你咩啊？你新年買嗰啲可以斬開佢咁樣，然之後新年買嗰啲叫桃花，櫻花樹嗰啲叫桃花，唔係買櫻花，喂老細。
第三輪遊戲，有請主席開始。呢樣嘢咧都會有啲色情嘅嘢。佢有好多唔同款嘅。阿 Tia 喺今次嘅節目裏邊係有講過。好受大人細路歡迎嘅。佢哋有進化形態嘅。呢樣嘢每年都賺好多錢嘅。最近有一隻好 hit，中意幫佢着絲襪。大家嘅童年回憶嚟嘅，但而家通常都好多機會啦，會俾人鬧嘅。佢係有出遊戲嘅，佢有遊戲啦，又有動畫啦，又有電影啦。我哋一致裁定津路高票得選，大會宣佈真係臥底。我係數碼暴龍。波奇蒙同埋數碼暴龍都係有鹹濕嘢嘅喎，即係我冇冇人諗過一個咁適合大人細路嘅 game 會俾人玩乜掛上嘢水呢煙貝、沙內朵、長耳怪兔、吉利蛋、卡比獸。卡比手，個卡比獸。喬伊小姐、小儀、小光、小蘭。小哥，你平時係睇開啲咩？好奇怪嘅。呢個數碼暴龍更加唔，你哋個個覺得好奇怪，但係其實完全係唔應該。其實數碼暴龍係嗰個更加唔應該覺得有問題咯。嗰啲咩天女獸啊、咩戰鬥暴龍獸啊、戰鬥暴龍戰鬥暴龍手。戰鬥暴龍。阿主席都係中意小光嘅大港蛇多啲啊！我主推係仙子伊貝。男嘅。我出道2年半，我終於都認識主席係一個點樣嘅人嚟。係似泡泡本人。我重新認識主席，原來你係咁樣嘅。有關各位參加者嘅 channel 已經放咗喺下面嘅資訊欄，歡迎大家支持各位參加者。多謝你嘅收睇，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